就手工做紙嘅過程嘅。嗱，we start with 嗰個 ingredient 先啦。OK， 呢啲係啦，呢啲已經係做紙嘅纖維 ready for the paper making 嘅。咁你咁樣擺落去，嗰邊好啲喎，呢邊唔係好夠嗰啲 fibers。我know呢度。So you see how it goes out like that. 嗯哼。跟住就 mix 下佢啦。係啦。咁然後我哋攞個網啦。跟住套呢個喺上面。係。咁攪一攪嗰啲水 containing 嗰啲 fibers， 然後 insert 我哋個網落去，就喺個底嗰度轉3轉，撈啊撈多啲紙。咁攞上嚟睇下有冇地方係漏網嘅先。呢度係咪得唔得？或者薄啲啦。係咯，嗰度好似好薄喎。嗱，我哋既然我有時間嘅，我哋再撈個第2張。因為有啲地方好薄呢，可能做咗出嚟或者會有窿咯，就唔係咁好睇啦。Okay, this is much better。咁我盡量擎一擎啲水先，斜咁樣擺，然後我哋就可以盡量下一個步驟就係將啲水盡量擠咗佢出嚟啦。嗱，除咗張 plain 嘅紙之外，我哋其實可以將個紙嗰度再加一啲枝葉落去個噃，咁就 add more 特色去嗰張紙度啦。咁我哋今日揀咗是但 ，yeah。咁我哋盡量揀一啲係平啲嘅，可能呢個唔得。加多少，係啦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係擺一啲紙張嗰個水個 mixture 盡量冚住塊葉。我諗呢度擺多啲啦，因為有機會嗰塊葉都係會甩出嚟㗎。佢始終佢唔係同張紙係啦，同埋佢同張紙個角度係會始終係突咗啲出嚟。好，咁然後我哋就攞3張印水紙。就壓返，盡量將啲水壓出嚟啦。咁我哋反轉。然後攞個毛巾，亦都係個用意，亦都係盡量將啲水逼咗佢出嚟。嗱，咁就可以拎開個框㗎啦。咁我依家已經睇到張紙係可以成形㗎咯喎。呢個就係嗰塊樹葉嗰個紋路，可以睇得到啦。
咁然後都係一樣啦，我哋又係盡量再將多餘嘅水再壓多啲出嚟。咁因為張紙已經係 format 咗㗎啦，咁我哋基本上都可以好大力咁拍下佢啊，希望將啲水又係逼多啲出嚟咯。跟住你摸下佢，佢好似敷完面膜咁樣嘅係啦， feeling。係啦，你摸下隻手，撳落去，你隻手唔會有水黐住喺你隻手度，咁即係基本上已經係可以試下搣到張紙出嚟㗎嘞噃。睇幾靚！係咪好 amazing 咧？一張紙嘅誕生。好靚㗎喎！咁我哋跟住咧就去嗰個 oven 度，俾我哋嗰個姐姐幫我哋烘乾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哦，OK。呢個係前面。哇，邊邊你都得嘅，呢邊係前面嘅。我覺得呢邊係前面咯。好似塊布咁樣。嗯哼，係㗎。Quite strong actually. 係啦，yeah. I think this is what all those paper towels are made of. Okay. Okay.